睇第二季嘅小肥豬周記。呢一集我請到嘅嘉賓咧就美貌與智慧都並重嘅。OK， 你未影到你唔使養手。OK， 呢位嘉賓究竟係邊一位咧？佢算係一位比較出位嘅嘉賓。我可以同佢更加暢所欲言，因為佢呢一刻仲係我哋嘅藝人。但當然啦，下一刻係咪我唔知道啦。呢位就係 Amy 艾美琪小姐。好嘢！我知道有好多人出賣你簽咗之後走佬。sorry 我哋簽嚟簽去得我兩個嘅啫。係咪啊？除咗我同阿契媽啦，我唔敢簽人啊。我本來仲想簽幾個男仔嘅。好反骨啊！嗬。唔係反骨，話你冇引導我講嘢啦。佢哋一啲都唔反骨，我哋都冇簽過佢。好啦，唔準講呢啲話題住啦。OK， 第一個問題都係啦，每一集我哋都會問呢句説話嘅同嘉賓。喺邊度識你啊？識你幾耐啊？哇！10幾年前啊，記得有一個雷電交加嘅晚上，我喺呢個球場度踢波，跟住就有一個賊佬行過嚟，咁就見到咁樣咯。賊佬啊！賊佬，唔係你以為咩啊？10幾年前啊？係啊。係啦，我唔係你頭先個版本唔係我哋訓導主任咩？係喎，訓導主任。其實我諗我啊，應該係12年啦，係咪啊？嗰時拍緊一套廣州電影。係。嗰套廣州電影結果係胎死腹中喎，知道？係咯，都唔知點解。係。咁我咁我又考下記憶啦。啱㗎，其實應該係11年或者12年。12年。咁我喺咩情況識你？拍緊唔係嗰陣時唔係拍緊。嗰時係新聞發佈會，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俾阿 Gina 嘅美貌所吸引啦，就係咁望住 Gina 啦，隔離有個麻甩佬，就係咁撞住隔離個麻甩佬，就話喂，好正好正，咁我以為講 Gina 啦，原來唔係，係講我。咁初一望之後咧，原來就係小肥豬。所以其實女人講嘅説話咧，男人真係唔好聽啊！個真相咧就係應該係新聞發佈會嘅。咁跟住咧就我係幾憎你啊嗰陣時。死啦！點解我真係我琴日咧訪問我嘅嘉賓咧又係啦。OK，開頭大家感覺唔係咁好嘅，咁後尾越嚟越 friend。咁你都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嚟嘅係。只可以話咧，你永遠第一眼見到人咧，就係覺得永遠啲人都係篤眼篤鼻。唔係，今日個攝影師好靚仔啊！我第一眼見到佢都覺得好正啊！邊個啊？咁梗唔係呢件啦。OK， 不如我俾你食嘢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OK， 都係啦，多謝 O 土去贊助我哋啦。咁你嘅餐咧好 elegant 㗎。靚仔。而我覺得就係芝麻雞絲沙律。你叫咩名啊？你叫咩名啊？人哋係做 waiter， 但你唔好搞人哋。其實一個餐廳如果有靚仔嘅侍應咧，係好想成日嚟嘅。Aiden。喂，一路起叉一路傾偈啦，因為呢個係唔驚攤凍嘅。煙三文魚嘅凱撒沙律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其實點解你會知道我好中意食凱撒沙律嘅？因為我擺晚唔係問你咯。點解我揀呢個咩？你揀呢個㗎呢個？但係你呢個好似幾好食喎。你唔好搞我啦，唔該。我哋講翻我哋嘅問題啦。咁講住咧就係，同埋仲有一個女仔喎。唔係，嗰個唔關事。嗰個應該你兩個女。嗰個。唔係，其實嗰個咧係曾經都好紅嘅，係肉蒲團㗎，一個3級女星，可以開名㗎。可以。叫張靜思。係。咁其實我係有佢嘅影子嘅，因為其實喺香港嘅呢一年，近呢10年啦，或者近呢幾年咧，其實都比較少艷星，即係同邱淑貞啊，甚至乎葉玉卿嗰期啊，迪娜啊，仲有邊個？嗰啲啦。嗰扎係嗰個時代係咪70、80定80？80年代。80年代係好多艷星。sorry， 90年代到10年代嘅咩？但係近呢一排咧，近呢段時間就好少一啲比較長做嘅艷星。哇！唔使啦，你班靚模都長做長艷啦，使乜艷星啫？嗰個年代艷星咁紅，就因為成個傳統文化係好保守，只要你暴露少少咧，就叫艷星，就受到萬眾矚目啦。而家你行出街影艷啦，已經係。冇計喎，其實我唔明靚模個字係點樣嚟嘅。又唔講靚模住啊，咁跟住講埋啦。咁啊，新聞發佈會之後咧，嗰日我記得喺廣州一個有海應該湖景嘅地方嘅。咁咧，我就帶埋阿一姐嚟。邊個嘅一姐？即係你契媽。係啊。OK， 你啊走過嚟影相。
梗係啦。錯，哇係你契貓，係你契貓話。我點咁靚女喂，咧？嗰個靚妹幾靚女喎！就跟住你知啦，嘛？第一眼我第一個諗法係咩啊？妖精。黃小姐，你真係有冇 taste 啊？有冇 taste 啊？嗰陣時你唔係咁樣嘅，sorry。你得你唔使停空，你唔係咁樣樣啊！我有你嗰陣時張相啊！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咁咧，影相啦，合照啦。咁我同佢傾咗幾句偈，反而我同你個 partner，即係頭先講個原聲咧，係好傾過嚟喎。你係幾 cool 嘅喎？我沉靜啫。點解咁沉靜咧？喂，你我嗰 ready，時你 ready 要做全即係娛樂圈，你就要傾到偈㗎嘛。其實我誤打誤撞㗎。點解？我本身係做銀行㗎嘛。係。我係一個 relationship manager。啱啦，relationship 都係講人際關唔係，係。其實我嗰時係做銀行前線職員嚟嘅，咁我每日嘅生活咧就係對住啲客啦、打電話啦，同埋對住啲客嘅投訴啦，咁樣去過活嘅。咁緣分啦，咁就接咗魔警套戲。係。即係陪人去 casting，點知我中咗。咁啱嗰時就同公司嘅上司開始為咗啲客戶嘅問題喺度就想炒散啦。轉行啦。就係啦，辭咗職。咁一辭職，魔警就揾咗我拍戲，就拍嗰個盲妹嗰個配角。盲妹有冇對白㗎？本身有嘅，不過最撚尾你知電影，尤其是咁大製作嘅電影，佢係拍好長，跟住就會濃縮。係啦，趕時間啦，冇錯咁我啦。好似 cut 剩咗有冇10分鐘啦，5分鐘到啦。哇！都有唔係1分鐘啦，2分鐘啦，總之好少啦。咁都好長㗎啦。個對白係唔好啊咁咯，但係其實本身係講好多嘢啊嘛。但係我覺得你有一樣嘢，你好有 table manner。我點解咁講咧？嗱，我留意咗好多朋友食嘢咧，係會一路攞住啲叉，一路咁樣含住個叉去食嘢。我發覺你同我傾偈咧，你係擺低晒啲嘢㗎。你係一個真係好有家，其實你係一個有家教嘅女仔啊！我講真㗎。細個有學禮儀㗎嘛，都係㗎。中學嗰時候教㗎嘛。譬如傻嘅，我哋教我唔好講粗口。冇關係喎，食住你點講嘢咧？唔係啊，係揸住啲叉，有啲人仲揸住啊，唔係食緊嘢，係仲揸住。OK，好啦，咁啊繼續講埋我哋相識經過啦。係啦，跟住咧就拍完之後咧，就無啦啦有一個人，點解我嗰日咁樣衰咧？點解你覺得我咁樣衰咧？其實係嗰個叫做帶隊啦，突然間喂上廣州 casting。嚇你即好短時間。我係冇帶行李，佢嗰日叫我喂上去啦，咁我就上咗去。我諗住係 casting 完之後落翻嚟執行李先至再上去。你會唔會誤會咗咧？因為點解咧？嗰日你應該係宣佈咗第二女主角嘅喎。我係前一晚夜晚成8點9點鐘上到廣州，佢就話 casting 完啦，跟住之後就話好啦，你哋今晚喺度瞓一晚，聽日發佈會。使唔使培訓？唔使培訓，我同張電視一間房嘅。係。跟住之後，我直情咧個腦都轉唔切，我咩事？跟住又乜都冇帶啦，得翻嗰啲衫啦。係。咁個頭又你見到好亂啦，咁嗰陣時就發佈會，我仲嗰時候我仲喺度諗緊，我係咪發緊夢咧？點解我會係做女主演咧？都唔係女主角，女主角係 Gina，我係女3。係。女3號。係。咁嗰陣時就第一次即係。人工好冇啊？都 OK 嘅，大陸嘅戲反而人工我覺得係吸引過香港。係咩？係啊，真係喎。講咁一幾多錢啊？都因為我哋拍咗成個月，係。其實都有5位數字。哇！成個月先5位數字啊？咁中間有幾個嗰啲叫咩咧？臨記兵記咧，有好幾個㗎嘛，咁可能查定啱唔少咯。但嗰陣時候，你真係未經過臨記呢個階段，就一嚟就做女主角㗎嘞喎。女主演。女主演啦。千祈唔好亂咁認女主角。女主演啦。係咯，主演。有冇覺得冇過一個經歷，令到你冇一啲經驗？例如咧？例如喂，你好話唔好聽，悲歡喜樂，唔係悲歡離合、喜怒哀樂嘅表情，你都可能未識做，你就嚟料啦喎已經，而且戲份唔少，仲要講嘢喎。你知唔知一路做，即係一路做動作出嚟，一路講嘢，呢種係技巧嚟㗎。我又冇諗過喎。係。但係即係我可以解釋翻點解我會行性感呢一條路啦。其實我個人根本就唔性感嘅，即係你睇下我着到咁，但係其實我其實係一個好粗魯嘅人嚟嘅。你粗魯我知，但係你都係性感。唔係我唔係嗰啲咧，呢女仔嗰啲咩好姣咁嘅咧，咁我做呢啲我冇騎呢咁嘅，但係我嗰時
入行啦，或者我嗰時係陪朋友去做私影啦，係私影模特兒啦。咁其實我都有翻查網上面資料睇，咁其實我發現香港或者呢個世界上太多靚女喺娛樂圈裏邊。如果要同佢哋去爭一個位咧，基本上一世都冇得做主演啊，或者做一啲好重要嘅角色啦。我發覺性感係一條路，因為我覺得香港好似冇乜性感嘅女星，即係講緊係拍色情。即係話你唔中意性感嘅，其實你真正內心深處嘅世界唔中意性感嘅。唔係太中意扮靚同唔係太中意性感。咁但係你呢幾年好盡喎，去到。咁冇計㗎，你個市場係要接受，即係個觀眾係覺得你咁樣，你咁樣性感啦行出嚟，好大個胸，但係個樣又唔係咁靚喎，但係又好似騎騎咧咧咁，佢哋係受落㗎喎。你覺得你個胸大唔大？而家唔大啦，而家太多人太大啦。嚇死我！你知唔知？我聽佢講咩？我嗰陣時好大㗎，而家唔大啦，縮咗水啦。唔係而家真係唔大，如果你對比其他人，即係等於譬如大陸、中國。點解唔會再整大啲啫？會㗎啦，中國江露露其實佢幾年前係好 hit，即係我嗰時啱啱出道嘅時候佢係好 hit 嘅。咁你點解中國都有江露露，點解香港冇一個江露露咧？因為嗰時叫似江露露係張靜思啦，咁但係張靜思已經好似半退休狀態，咁所以我就發現同埋啲靚模，譬如周秀娜啊、Gina 其實都係性感出身嘅。嗱咁樣，我又打斷你個話題，因為下一 part 咧，我先至講靚模嘅過程。我一講翻個經歷先，你相識你嘅經歷，其實真係好多嘢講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係知道你同大陸嘅之前唔係大陸，係之前嘅經理人唔係咁開心啦。點解唔開心？哇！好驚啲經理人。點？哇！咁你真係好驚我㗎咯喎。但係你好啲。係點解你咁驚我哋咧？我想知道。即係認真咁講。直接啊！其實嗰以你而家嘅江湖地位，唔驚得罪人㗎啦，咪得罪開人啦已經。咁啊係佢真係冇料到，唔係佢真係做唔到嘢。咪咩個冇料到啫？佢唯一做到嘅嘢就帶咗我上去廣州，即跟住係其實佢講我同你。係啦，其實佢係一條線嚟嘅。但經理人都係咁㗎啦。佢係一條線嚟嘅，佢帶咗我去廣州拍咗呢套戲，識咗你。但係其實佢嘅功能就係呢一樣嘢，但係佢之後做嘅嘢咧，實在太過分啦。例如咧？例如點解要揾人灌醉我，然之後趁我瞓咗之後要影我裸照咧？我嗰時係未拍，即係除衫戲嘅。O.K. 你係醉到幾多分？哇！模模糊糊咯。你嗰時舊拍檔個女仔要影我哋兩個女仔喎。係。係啦，當然影唔到佢啦，原來佢清醒嘅，但係佢就冇保護我啦，呢個係後話啦。我讚錯咗你啊！你開始又攞住支黑柄啦。一講呢啲咁嘅是非嘢，你就開始嚟料啦，你已經忘形。節目係咁啦。咁你可以報警㗎。報咗警啦，後尾就係上嗰個娛樂審死官，就梁思浩。咁嗰時我上嗰個節目咧，就突然間，因為梁思浩其實好犀利㗎嘛，佢可以引到你喊㗎嘛。係啊。咁我就喺我激動嘅時間咧，就唔小心講咗想當年嗰件事出嚟，就我哋兩個女仔都影咗裸照。係。咁跟住梁思浩到佢知道咗之後咧，其實個節目完結咗之後咧係未完結嘅，因為佢覺得呢件事太過分啦，咁所以佢已經係通知晒所有記者有呢件事發生。咁跟住其實我係唔想報警㗎，因為我唔想再落口供嘅時候經歷過成個故事啊嘛。咁但係嗰時唔報警唔得啦，因為已經好多記者打電話嚟，喂，你點解你唔報警？你係咪件事係假嘅？咁樣問我哋，咁我哋係真係真㗎嘛呢件事，咁所以就去咗報警。咁結果咧？結果係好似警方係跟進嘅。係，即係而家到而家仲跟進緊啦。係啦，冇辦法。但係講真句喎，咁多年如果仲係跟進緊，就已經係無頭公案㗎嘞噃。無頭公案，因為嗰時發生喺內地，喺中國。係。如果要報警，就要去中國公安嗰邊報警。但係如果我哋諗過啦，如果中國公安嗰度報警咧，我哋可以去報警嘅，因為其實酒店啊各方面有晒攝錄，CCTV 啦，係啊，冇錯。但係如果佢哋喺大陸坐監咧，佢哋會好慘。點解咧？唔同香港。大陸點解唔同咧？大陸坐監，我又唔想累到一個人坐監。係。即係你喺香港可能你坐1年2年，你出翻嚟，但係喺內地坐監，
我唔識啊，我唔知內地係點，即係我唔知中國係點樣噶嘛坐監。咁睇戲就好似好恐怖咁，所以我就即係雖然佢係衰噶啦，佢做錯嘢影我哋，但係我覺得佢又未至於我要誅死佢咯。咁好啦，講完呢個經理人之後，咁跟住你就自己單打獨鬥啦，喺呢個娛樂圈，所以就要各出奇謀，出啲奇招出嚟啦。係。咁我都講過啦，嗰陣時我覺得係要行性感嘅。係。咁但係咧，其實行到咁激嘅咧，其實係反而我第一個拍檔令到我咁激嘅。係。因為佢咧就會不期然喺啲公開場，嗰時我哋都仲未人知我哋叫 AT2，我哋叫 2A。譬如我哋一齊去啲公開場合咧，佢就會特登喺度走下光啊，露下雲啊，就其實露咗好多次就走咗好似光㗎啦佢。但係都冇人嗰次就電影公司俾佢露正咗。係。我仲走去咧，特登拎佢，喂你唔好露啦，你走光啦，我淨幫佢咧整翻，因為佢又特登買個加細碼嘅泳衣。咁佢個乳暈咪突咗出嚟咯，咁我哋咧喺後台嘅時候咧，成班女仔話：哇你走光，我又冇諗過佢有呢啲着咁大佬，即係而家先諗翻呢啲。咁我哋特登咧整翻好佢嘅，咁出到去佢都走光。咁但係其實都多謝佢嘅，因為佢呢一個走咧，就走咗我哋出嚟啦。係，嗰係第一步啫喎。咁第二 opening 啫喎。哇！我覺得好犀利咯。嗰個 opening 啫喎，跟住你跟嗰啲步驟仲犀利喎，你喺天橋嚇人喎。濕吻事件啦，其實濕吻咧係抄一個俄羅斯嘅組。但係你搞阿叔喎陰公，好彩我㗎。阿叔唔關事。哇！好彩我唔喺度，但係嗰度係好近我屋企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啊，阿叔係自己走出嚟，係咁影我哋，去直情喺啲記者前邊有個空隙度影我哋，跟住啲記者就叫黑椒，咁要咁我諗住寫一啖係親切啊嘛。點知嚇到阿叔真係差啲心臟病發喎！我哋第一個 fans 係阿爸嚟㗎。係。你係阿叔。阿爸㗎嘛？你唔使咁望我㗎啦你。咁好啦，咁跟住有一段時間我哋都冇乜聯絡嘅。但係我成日揾你。係。我有咩事我就打俾你，喂，小皮豬啊咁樣。但係你唔驚我咩嗰陣時候？因為你已經有咗之前個經歷。嗱驚唔驚咧？不如咁樣啦，我又俾你食埋呢半件吞拿魚，定下經。喺下一節我繼續同你探討呢個問題，因為我真係好想掀開你咧神秘嘅面紗。我不嬲好公開喎。你好神秘，其實你話咧，你公開嘅只係你想話俾人聽嗰一陣我係點嘅人，但我始終覺得你喺你內心深處人格入邊咧有個陰暗面喺度。啲人話我好善良㗎喎。陰暗面唔係一定係邪惡㗎，而係可能有啲童年陰影令到你咧就擺咗喺心入邊，未釋放出嚟。好啊。下一節我再同你傾。而家食嘢先。係啦，冇錯。